早幾年咧買樓又掛喺山頂，早幾日抄睇股市咧又掛喺半山腰，點解我咁樣衰嘅咧？又唔算樣衰嘅，只係運氣爭咗啲啫。咁點算啊？去執啲碌柚葉沖個涼，洗走晒啲衰運啦。係喎，碌柚葉係得嘅喎，但係唔知邊度有碌柚樹喎？冇咩？冇咪去種一棵咯。佢種咗出嚟，我都已經瀨咗嘢啦。咁你試下澳樹呢一隻澳樹碌柚葉清爽淨透沐浴露，一開蓋就係碌柚葉嘅清香，聞起身就好心安。雙重氨基酸加天然海鹽，溫和過洗面奶。敏感肌小朋友都用得，啲泡沫綿密細膩，深層清潔油脂汗味。夏天沖涼真係爽到飛起啊！再加上4重嘅保濕精華，沖完涼呢啲肌膚係唔乾唔崩嘅，潤得嚟又唔膩。呀，成公斤咁大支嘅沐浴露，咪要成1000支？本嚟係要㗎，不過廠家見你咁黑仔，今日1支39個9，兩支都係加到10蚊雞。咁抵！嗱嗱聲拍2支返去沖涼，迎接你嘅好運啦！